好啦，嚟到第4日嘅肇慶之旅，我哋亦都係今日離開嘅。咁我哋依家9點49分，咁我哋去附近食啲早餐，跟住就去星湖國家濕地公園。咁啊，去翻第一日去食嗰個早餐店，今日食炒米飯。好啦，呢間就係我哋第2朝嚟食嘅早餐店。今日明顯係比較多人，今日涼涼地可以坐出面。今日都係食翻呢個皮蛋燒骨粥，就食呢個牛腩炒米粉。打咗幾分鐘車嚟到星湖國家濕地公園啦。咁啊，今日星期日啦，所以一定係比平日多好多人㗎啦。咁啊，眼見入口又唔算好多人。咁我哋個年票呢都係包埋呢個景區嘅，所以我哋應該刷卡就入得去啦。我哋喺門口影張相先啦。喺入口前呢就有個展覽館嘅，咁啊介紹下呢度有啲咩嘅特色啦，有啲火烈鳥啦、丹頂鶴啦、鷺鳥啦。介紹下呢個濕地公園，幾得意啊！呢個標本，介紹下唔同嘅雀啊，有貓頭鷹。我啲穿山甲㗎咋，嗰啲穿山甲下邊你知啦。唔知欣欣係咪真係睇到實物嘅咧？真係哇！有狼啊，有孔雀㗎呢度，有野豬。濕地動物，有水獺，有揚子鱷，有鱷魚添喎。好啦，我哋入去正式嘅濕地公園睇下，係咪真係見到啲動物先。好，一入到嚟就左手邊就係呢個鮮果園。咁啊，80蚊門票嘅，正常成人價就包埋坐船，就係呢個科普研學遊，就坐船嘅，就坐呢啲船。咁我哋今日係年票入嚟咧，就冇包船嘅。你想唔想坐船啊？係啊，可以坐。個卡係唔使錢啊？咦？問下。包上到包來。如果係咁，咪應該去查。10蚊一位。定係冇乜時間先坐船啊？我哋下次先嚟坐船遊埋個湖嗰邊啊，去嗰個遊埋仙女湖嗰邊噶。哦。兜個因為搭船坐成個鐘頭，咪搞笑。問唔問下？下次啦，我哋哇呢度有假㗎，假呢啲。我以為金色咁。睇假㗎。真嗰啲喺邊？我哋揾下啲真嘅先啦。呢個就係星湖啦。因為今日時間比較緊迫啊，所以咧我哋就冇遊船，等下次嚟先再遊啦。呢嗰啲菲林明高烈火鳥啊，火烈鳥要上島先睇到嘅。幾靚呢個星湖！好彩依家都冇落雨，咁啊非常之好啊！呢條橋，咁啊頭先睇到個地圖，上呢個火烈鳥島咧，就的確要係遊船搭船過去。至於上唔上得到睇咧，就要再研究一下。
呢個就係赤道式日晷。臥佛邯鄲呢度，臥佛唯一象形地貌由遠處嘅亞波岩和昌石萬重江潛隨岩天柱岩疊影而成，長約1200米，似一尊巨大臥佛。睇下點樣睇得出嚟？呢個係一個臥佛先。你在上面看到什么啦？那你上铺吗？可以啊，我要上去哦。哦。應該就係呢一條，就好似一個臥佛咁，但係點樣睇得出係一個臥佛咧？係咪就係嗰個咧？呢個方向咧就睇呢個荷花仙女像同石銅古廟。而家就改咗個名就多人嚟啦，嗰啲人數啊。哦，露營是吧？哦，前面呢個就係仙女像啦，嗰度啱啱遮住咗。呢個就係仙女像，好似呢度已經係最近嘅喎，會唔會再近啲嘅咧？呢個位就比較近啲仙女像啦。好，再直行呢，就係出米洞碼頭，同埋見到呢個鳥島同埋靈芝島鵲橋。荷花仙女像同荷花雀有冇關係嘅呢？我有真嘢啦，對面啦。哦，好多隻添喎，影唔到。嗰啲真係要遊船先見到啦。真嘢啊！好多一點點白色嗰啲就係啦。真嘢。真嘢。係海鷗嚟嘅，睇唔到，太遠。好啦，呢條就係鵲橋啦。它后面有一个换个角度啊。等會兒啊。手機別掉下去啊！我哋響影嗰邊嘅鵲橋。好啦，呢個就係石洞古廟啦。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裡面逛一下石洞古廟，裡面是一個茶室。好啦，我哋嚟到獅頭岩呢度，但係揾唔到呢個獅頭岩，就要回頭路返去。好啦，真嘅影唔到，影咗隻假鳥先。下次嚟就要遊船。呢個叫太極洞。太極洞又叫做出米洞。
好涼啊！呢個太極洞入邊，定山石室，太極洞。我跟以前来过一次，我忘了，好多年前来过一次，都忘了好几年前，好多年前了，可以搓手。有冇玩過嗰啲盤啊？喺度搓佢會彈起啲水嚟嗰啲。你過嚟啊！咁搓捽佢，捽佢啊！嗰邊啊？捽兩個邊，呢個兩個。呢兩個啊？係。咁捽佢啊！咁樣。係啊。咦？點解唔得嘅？你等我試下。唔通我彈唔起？到啫，但係真係有人得嘅喎，唔得喎。我見啲人都係咁樣捽下捽下，就彈到啲水花周圍係嘅喎，唔知點玩嘅咧。不過呢度係金山銀山，呢個係金山。金錢財、招財，係咪呢個形容就叫錢財啊？應該係大家諗下啦。呢個財神爺咧，應該係嘛？拜拜財神啦！嗱，呢度有花嘅可以請佛花拜今日初一。係啦，財神爺。咁個獅頭岩去咗邊咧？筆架山，好得意喎呢個。呢度就係入面嘅出米洞，就係話靠呢個細細地嘅洞口咧，每日咧就會出啲白米出嚟，所以叫一個出米洞。呢個有介紹。原來呢個獅頭岩咧就係呢一嚿石啦，呢嚿石成個岩石本體咧，入面咧就有太極洞同埋出米洞，所以係冇一嚿獅頭岩你俾你睇到嘅，呢度就係一嚿。成嚿就係獅頭岩啦，呢度。哇！咁多嘅？真係好多。唔知成個軍隊嘅人一齊結婚可能？定係已經結咗婚都可以過嚟再影婚紗相啊！啊，呢度咧就係觀甲園，觀賞甲，唔食得嘅呢啲，純粹觀賞嘅。嗱，嗰度有好多嘅甲籠，俾你睇下啲甲嘅。咦？但係佢哋好似喺度種樹咁啊！結婚種樹，哇！好大個甲籠啊！真係影下佢先。佢又咪嚟喎，整下光。冇仔，就冇仔攤佢手。哇！好大隻。誰要吃多的？到到手上。係咪以前嗰啲信鴿咁樣？哦，可能以佢哋命名一棵樹咁樣合力種出嚟咁樣。
永結同心咁樣嘅意思啩？好熱啊！好啦，跟住我哋就離開濕地公園，就出去揾地方食飯啦。我哋喺星湖國家濕地公園行過對面呢度呢，就上咗嚟呢個商場，就飲茶，搭 lift 直上4樓就嚟到呢度。呢度好似係後門咁。哦，前面先係等位啊！我正門響我哋入嚟應該行右邊。哦，危險，好似冇位，出面大班人等緊位。我哋敗走咗，實在太多人啦。我哋揾間唔使等位嘅地方坐低食啦。好似全部都係食粥咁樣，好似。係咯。我唔再喺冇冷氣嘅地方食粥啦，搞唔掂喎真係。哦，呢個電梯就直上三四樓就去呢個酒樓，得閒。呢間睇下有冇位，係呢間飲茶都係。呢間都冇人等位啊！行過嚟啊，見你啦！我都有。C4，請您用餐了。有位。要等幾耐到啊？有幾個人等喎嚇？終於等到有位啦！咁我要等佢執好台，我先有得坐。點樣沖水嘅咧？呢個冇阿哥嗰個咁勁啊！好啦，阿哥個一放落去咧，就自動斟水啊！呢個攞嚟裝咩㗎？掂住嗰個，掂住呢個嘢。哦。勁滾啲水。滾係嘛？佢未識得喎，我而家識啦，而家。發水吧。
小米糕、石生菜、蝦餃、腸粉蝦腸，同埋排骨陳村飯，齊晒啦！我哋打咗35分鐘車就嚟到肇慶東站啦。今次嘅肇慶之旅正式結束啦，搭高鐵返香港啦，拜拜。